大家好啊！咁呢個頻道呢，就叫八字淺談，咁係我第一次拍呢啲片啦。如果講得唔係太好呢，咁就唔好見怪。咁想拍呢啲片呢，其實就係俾一啲譬如一張白紙咁啊，想了解下八字由淺入深，去到慢慢知道係啲乜嘢，其實都好有趣嘅。咁係啲統計學嚟嘅，其實可以咁樣講。咁我哋上堂嘅時候呢，好耐之前啦，上堂嘅時候呢，其實師傅呢都係由10個天干開始教起嘅，呢個係最淺嘅。咁分別係10個天干，咁分別有甲、乙、丙、丁、戊、己、庚、辛、壬、癸啦。咁而佢哋亦都代表住呢有陽天干同埋陰天干。咁陽天干咧會係甲、丙、戊、庚、壬，而陰天干咧就會係乙、丁、己、辛、癸。呢啲咧將來會慢慢講佢哋唔同嘅嘢啦。咁我想睇下咧，想講下咧，就係最初我哋不如講住5個天干先。咁就如果你上堂嘅時候會講得好仔細、好詳細，講好耐嘅。咁但係如果拍片咧就好悶嘅，好悶。咁啊，我哋簡單理解下啦。如果10個天干裡面咧，分別唔同嘅日主，即係你自己。如果係你自己嘅話咧，咁甲木，你係甲木人嘅話咧，就我哋多數攞一棵大樹，形容佢係大樹，或者係松柏嘅木啦，或者咧我哋有陣時會叫佢做大碌木。咁甲木咧嘅人嘅基本特性咧，就會係佢哋係好有上進心嘅，佢哋亦都有嗰個仁慈之心，因為甲木係主人啊嘛。咁甲木嘅特性咧就會向上發展，咁所以咧佢哋自己係不斷進步嘅，其實不斷進步係好嘅。至於乙木咧，乙木咧同甲木都係木，不過咧佢就代表住啲乜嘢咧？代表住咧花花草草。咁乙木咧主要就好其實乙木見到甲木係好嘅，咁佢代表花花草草咧，乙木嘅人就好醒目嘅。你可以話佢識得騎牆啦，或者係睇眉頭眼額啦，咁都係代表佢性格啫。如果咧你係一個丙火嘅人，咁咧你就相對咧會熱情嘅喎，咁好似太陽之火會照暖大地咁樣，咁佢好中意照顧人嘅。但係丙火咧都有佢嘅問題啦，就係有陣時佢幫人嘅時候咧，佢未必會顧及人哋想唔想去幫，咁所以呢個咧都係其中一個問題嚟嘅。丁火啦，咁我哋睇到丁火咧，其實我哋叫做爐中之火啊。咁其實丁火嘅人咧係好敏感嘅，亦都好細心。咁丁火嘅人咧，照顧身邊嘅人咧，其實都照顧得幾好嘅嚇。咁佢係光明啦，係燈光啦，係幫到手嘅嚇。如果你係丁火嘅人咧，其實係唔錯噶。最後我哋講多一個先，講多一個咧叫戊土。咁如果戊土咧，我哋會係形容佢係一座大山、高山，或者係啲乾土。咁戊土嘅人嘅特性咧，就係唔喐，就係一成不變。但係佢哋好有耐性，係亦都土入邊咧包含咗咧其他嗰個生物啦，其他嗰個木啊、水啊、金啊都喺裡面嘅。咁但係戊土嘅人咧就相對我哋覺得咧悶少少啦，悶少少。咁呢5個咧，暫時就係簡單咧，佢哋嗰10個天干嘅。咁點樣去睇咧？其實呢一啲咧就代表你自己嗰個日主。咁其實八字入邊咧係有8個字噶嘛。咁遲啲我哋會再講下，其餘嗰5個天干啦，同埋8個字入邊咧分別代表啲乜嘢啦。而天干咧亦都有嗰個叫做五合四沖啦。咁而地支咧就會係再複雜好多嘅，咁會慢慢再講。咁如果有興趣咧，就可以入嚟睇啦。咁同埋咧，相片都會唔定時嘅，因為都係本身
我自己都有份正職噶嘛，咁所以咧純粹係同大家傾下偈，有興趣嘅咁就可以 WhatsApp 我，咁就傾下偈又得，或者問下又得。咁啊，如果好叻嘅大師傅咧，就唔好嫌太過錢啦。咁啊，主要都係俾一啲初學者去睇下呢個認識下呢個八字啦。暫時係咁多啦。咁啊，下一次上片嘅時候咧，咁就希望大家睇下啦。拜拜。